我知啊，大家好啊，我係炒野猛人分參專兵啊。今日話題就係弱肉強食之收租佬啊。咁而家咧Donald Trump啦，特朗普啦咁變咗收租佬啦，係咪咁而家佢開啲關稅咧就好犀利啊。咁有啲高達咧250幾好犀利咁老實講而家嚟講啦咁大贏家應該係Donald Trump啦，係咪做收租佬咁佢話咧每日咧有幾十億咧進帳喎咁真係好好啦，係咪咁我睇佢咧美國真係好偉大啦！佢話加關稅咧可以令美國就偉大咁眼睇就真係啦咁你過嚟咧美國入邊咧進口入嚟咧咁加你關稅啦即係你情我願啦，係咪如果你係諗過掂嘅即係唔使點蝕本咁，你咪過去美國嗰度揾食咯交埋關稅咯，係咪咁呢個大贏家應該嚟講咧就係Donald Trump啦咁好話嗰啲800蚊以下美金嗰啲細嘅郵件包啦咁哇好重稅喎即係100%咁細咯咁睇你死未仲買唔買咁多嘢啦？咁講咁我相信嚟講咧即係好多企業咧搞呢啲咁嘅網購兼埋運輸咁樣去美國入美國咧，咁應該係冇得做噶啦，應該100%冇得做啦加成100%加100%嘅關稅咁你冇講加50%都冇得做啦，何況成100咁講咁好多人話咧佢要搞到咧美國會搞到會通縮即係犯眾憎咁啦，係咪經濟唔好啦咁講咁我炒野猛人相信咧就唔係嘅，係咪咁佢你可以唔過嚟入口過嚟美國噶嘛，係咪當心話係咪咁佢坐定粒六啦，坐度收銀紙啦，係咪咁我好輕鬆咁講啦咁佢話每日咧都有成幾十億嘅進帳啦咁佢對啲國民都好嘅，咁樣係咪咁賺到錢咪回饋份俾翻啲國民咯，係咪使咯，係咪咁做多啲福利咯，係咪咁無可厚非我認為係咪咁佢上場承諾係要做呢啲咁嘅嘢㗎嘛咁冇得講啱與錯嘅，係咪咁你可以唔同佢做生意嘅啫冇乜所謂做生意大家諗得過做，諗唔過就唔好做咁簡單咁講即係唔係逼你做噶嘛，係咪唔係話呢啲搶指住你噶嘛咁講所以嚟講咧做生意係咁噶啦弱強食啦，係咪咁佢強嘛咁你可以唔去佢嗰度進口入去嗰度賣啲嘢俾佢嘅，係咪咁你咪賣俾第二個國家咯冇乜所謂嘅，做生意係咪即係大家諗啦睇嚟為啦呢排啲黃金升得好緊要砰砰聲好多資金去撚晒黃金嗰度啦我早已經講過啦咁而家做緊咧就係3300啦差唔多3300蚊啦，差唔多300幾啦3300幾啦，好犀利3320幾美金1盎司咁我所以嚟講咧啲資金全部去晒黃金咁我認為黃金都好抵買而家點解咧因為嚟講咧佢根本早幾年就冇升過㗎呢10年8年冇升過嘅咁你諗下啦Bitcoin 屌嗰啲爛鳩虛擬貨幣都賣7萬至8萬蚊美金一個，係嘛？你諗乜黃金唔值錢冇可能嘛咁講黃金係實際嘅用途㗎嘛，係咪各個國家嚟做儲備㗎嘛咁頂住雞頭㗎嘛咁講所以我認為買黃金係正確選擇安全嗰個資產黃金咁最好如果我哋打工仔咁逐少買上去咯，每個月咁買1000咯幾千蚊買上去咯，冇乜所謂㗎我到時真係要等錢使咁可以攞翻出嚟㗎嘛，套現㗎嘛咁講咁所以係好安全㗎咁我炒野猛人咧都係啦，出糧咧就買翻1000嘅黃金不問價冇理佢咁到咧你需要用嗰時或者係點樣都好啦，你可以出嚟變翻現金都 OK 㗎，當儲錢啫嘛，冇乜所謂㗎
咁啊呢個世界係咁噶啦嚇，尤其是啲咁嘅環境啊，咁啊嗰啲銀紙又唔值錢噶啦嚇，全世界貨幣啊，你會睇就知啦咁講啊，咁啊唯一啊係得日圓係升嘅啫嚇，全部都係咁掟落嚟噶，係咪啊？咁美匯嚟講咧嚇，企喺100啦嚇，徘徊啦係咪啊？咁我認為講咧，如果係穿咗100咧，去到95咧或者98咧，更加要買啊！我睇美金會打反手嘅嚇，咁啊肯定買100嘅。咁我炒嘢猛人都留意啦。如果落到去98或者95咧，我即時又買嚇，咁啊擺喺度對日圓嚇，咁啊遲啲佢強翻咧，日圓低咗咧，咁啊又沽就賺咯，係咪嚇？好似早排我話你買日圓唔需要買多5萬零蚊嘅日圓100萬円。咁你揸到而家hold住佢都賺咗5000幾啦，係咪？對港紙係咪先啦？對打港幣係咪？日圓嚇，咁所以逢炒嘢最緊要有膽識個 timing 好緊要嚇，最緊要有錢啦一句講晒你要惡咁就要錢第二又要錢第三同樣都係要錢咁你就 OK 噶啦要夠惡噶啦咁講咁好啦炒嘢猛人啦，同大家講到呢度啦收租佬多佬侵而家做弱肉強食好啦，拜拜。